呢度係一個旅遊景點，我哋嚟到印尼爪哇島，係一個旅遊景點，就嚟睇瀑布。瀑布咧喺嗰邊，呢個瀑布。跟住咧，頭先咧好多馬騮仔啊，但係見到我行咗過嚟咧，唔知去咗邊。馬騮仔唔見咗咯。我哋嚟呢個呢度散下心。阿爸，返工跟住散心，返工散心，玩錢使錢，玩錢使錢。呢個係我車夫， apa itu? 係我車夫。 Halo, 你叫咩名啊？ Yong Chun Hong à? 你嚟自邊度啊 Hả? ？Where are you from？ I'm from Jakarta, Indonesia. Aduh, temanmu tuh, ini 朋友啊，你朋友，你個朋友。 Mana dia? Mana sih? Oh, tuh.